大家好。好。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主題，有兩個部分。第一部分呢，就係切勿安於現狀。呢個現狀嘅意思就係指到喺主裏邊生活，冇追求，對主係不冷不熱，或者甚至不理不睬呢種嘅狀態。我就只係講呢種嘅現狀，我哋千祈唔好安於呢個現狀。第二就係、除咗唔好安於呢個現狀之外呢，我哋更加要係尋求神佢嘅能力同埋佢嘅面。希望大家當中呢，我哋唔係喺第一個狀況係一個唔好嘅現狀。咁但係如果我哋係一個已經同神有好好交往，喺主裏邊有好得恩惠，感謝主，求主幫助我哋係仍然係繼續能夠時常尋求神佢嘅能力同埋佢嘅面。呢度佢嘅面嘅意思即係話佢嘅同在。我哋要時時同神保持密切嘅關係唔容易，所以呢度提到要需要佢嘅能力。咁目的咧就係希望第一係警惕唔好有呢個嘅現狀。第二係互相嘅勉勵就係讓大家能夠學習嚟到係尋求神佢嘅能力同埋佢嘅面。剛才大家聽過一首嘅詩歌係講咩啊？回望歲月匆匆。咁啊好快咧！呢一年又過咗大概一半啦，咁講啊，啲小朋友開始放暑假。咁喺呢個夏威夷暑假就係、如果你喺晏晝要出街行咧，都會好熱嘅，即係行完之後你就唔想喐咁講。咁我翻工嘅地點咧就喺灘嗰度啊，喺市中心附近嗰度。咁食完晏晝咧，我就一定要行一行。如果我唔行一行咧，下晝會好辛苦即係瞌眼瞓。咁啊，得行嘅時候咧，但係最近開始又覺得好熱啦，好唔想行。即係所以我哋聽到有幾句説話咧，就話春天不是讀書天，大家記得夏日炎炎正好眠，不過翻工冇得眠。咁啊，過得秋來冬又到。收拾書籍就到殘年，咁呢個就好似好慣常嘅事就係、我哋總有藉口。呢一個詩，呢嘅打油詩咧就係、個藉口就係呢懶洋洋唔想讀書。我哋嚟講咧就可能懶洋洋過自己喜歡嘅生活，而家安安定定咧就唔想喐唔想做。為自己做又好，為神做又好，都唔想做，咁啊呢個係唔好嘅事啊！咁啊好容易我哋懶洋洋，啲廣東話有句 hea 下 hea 下，咁有一日、有一個月、有一個禮拜，咁啊 hea 咁就好快過咗去㗎啦嚇！咁啊對我哋信主嘅人嚟講咧，當我哋係神保守我哋，如果我哋喺日常嘅生活當中過得平平安安。好穩妥嘅，無風無浪，咁又冇經濟問題，健康上算好啊，咁啊家庭朋友又大家係生活愉快，咁咧又冇咩關係上嘅問題，咁啊屬靈嘅生活上面咧咁樣就，如果我哋係識得感恩就固然好啦，但係如果我哋係安於現狀，係覺得自己冚唪唥都好妥當。以為自己好好啦咁講，甚至咧，我哋仍然有教會嘅活動，好多嘅參與，準時敬拜，準時自己祈禱、讀聖經等等咁講嚇。但係係咪真係好投入咧？同埋我哋有同弟兄姊妹有好好嘅交往，咁嘅時候咧，好容易咧，我哋就其實我哋嘅屬靈生活可能係馬馬虎虎嘅喎，呢個自己先知嚇。咁啊〜如果我哋係真係馬馬虎虎，冇積極，冇話把握機會，趁
仲有能力多啲學習聖經，認識真理，係咪多啲嚟到係關心周圍嘅人，愛護周圍嘅人，咁就好啦。但係如果唔係嘅時候咧，我哋就好容易好似嗰啲好似我哋喺啟示錄聽到嘅老底嘉教會不冷不熱，以為覺得自己好好啊，冇乜唔妥啦咁講啊。咁嘅時候咧就係其實好危險啊！特別喺呢個末世嘅日子下，我哋更加要敏感神嘅作為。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就會好弊㗎。唔錯。咁我今晚所講咧，希望係一個嘅警惕同埋一個提醒。咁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就或者我哋要自己問下自己啦，究竟我自己係屬於邊個嘅光景咧？咁有時自己問冇嘢啊，一切正常咁。咁但係我哋可以有一個自己俾自己個量度，個量度係點咧？試下自己同舊年比啊，譬如我哋嗰啲有孫啊，或者或者有啲人有小朋友尚在成長中咧，佢年年不同㗎。你今年就咁高，出年就咁樣㗎啦嚇，可以好快咁睇到佢成長。咁但係我哋自己生活係點咧？我哋自己同神之間嘅關係嘅生活係點樣咧？如果我哋自己諗都唔諗嘅，咁就當然唔知啦。但係我哋要諗下，你試下諗下，你今年同舊年係咩環境？我就試下拋出一啲問題出嚟俾自己諗啊。譬如我哋嘅靈性生命有冇成長咧？咁講有冇更好嘅信仰嘅生活咧？自己諗諗下，我會唔會覺得今年同舊年比較，我又更加明白神嘅心意咧？我又會係更加經歷到比較多啲神嘅恩惠，喺不同嘅情況之下經歷到神嘅同在咧？或者另外一方面，我會唔會當然仍然好多時犯錯啊？人誰無錯？咁我會唔會今年比舊年嘅時候咧，我會更多係比較順服神嘅提醒、神嘅管教咧咁講？或者我有冇更多嘅愛神愛人咧？我會唔會話而家又好似係年長咗一年啊，冇咁好精力，我就變咗冇咁關心周圍嘅人咧咁講？譬如會唔會關心你需要關心嘅人咧？甚至你有啲人咧，我哋係要即係譬如親情啊、朋友啊等等，我哋都要花時間嚟到培養大家增進感情。今年同舊年比係點樣咧？舊年咧我參加探訪4次，今年好似未喎，過咗半年喎。咁你自己諗下嚇，即係用呢啲試下用呢啲客觀嘅嘢嚟到諗一諗。另外譬如睇聖經啦咁講，如果你有啲人咧習慣咧一年讀一次聖經嘅話，咁今年又讀呢一章，舊年又讀呢一章，咁今年咧會唔會比舊年更多嘅明白佢講乜嘢咧？還是好似係叫做乜嘢因循苟且，或者叫做總之讀啦，係咁意讀啦嚇，滿足即係盡諸般嘅義。但係發覺今年所睇到嘅同舊年所睇到嘅冇咩分別喎。我哋通常有聽到人講就話，佢每次睇都有新嘅領受喎。咁但係自己睇每次都係一樣喎，每次都有時仲有啲重複嘅唔好嘢添嘛。舉個例，重複唔好嘢。譬如你今年又睇創世記嗰啲家譜，唔係創世記家譜，係馬太福音啲家譜或者其他家譜，你睇到嗰度咧，你又略咗佢，因為點解啊？你心諗我都讀過啦，係嘛？再讀一次可能都冇乜分別啊。或者我哋讀呢個即係講到呢個好多熟悉嘅聖經故事咁講啊。我大衛又行差踏錯啊，我都讀過啦咁嘅時候咧，你就要小心啦。究竟我喺神裏邊有冇進步咧？可能冇進步嘅喎啊。咁呢個可以自己俾自己嚟一個嘅思考，客觀嘅了解下自己嘅現狀。如果你身邊有人好老實同你講，係最好啦，但係未必遇得到噶嘛。你或者今年同舊年都冇改進嘅，但係邊個會同你講啊？係嘛？同你講嘅時候咧，你接受就好啫，你唔接受就你就覺
嗰個人就覺得你話佢批評㗎啦嘛，唔敢講嘅啫。咁所以我哋試下自己同自己考察呀。好啦，跟住咧我哋睇另外一個嘅今日嘅主題咧，嗰個經文主要嘅經文咧就係喺呢個歷代志上呢度所講嘅，我哋要尋求耶和華同埋佢嘅能力。仲有一樣嘢係時常尋求他的面。大家留意呢個字時常，唔好話我得閒先啦咁講，唔好話冇需要啊，神唔使我照顧啫，肯定啊，咁我唔使時常尋求佢啦。我而家暫時冇需要幫助啦，咁亦都唔使啦。佢同唔同我同在，我都係咁過活㗎啦。咁嘅時候就好大問題喎。所以就希望呢度大家提醒，就係話我哋要時常一陣間我再嚟嘅呢個部分。點解我話要警惕咧？警惕安於現狀。咁原來安於現狀咧就好危險，危險到地步，唔係話你唔進步又冇退步咁啊 OK 啦，唔係咁意思喎。安於現狀咧，喺神嚟講咧，會係受責備喎，會懲罰嘅喎。呢個係好重要一樣嘢喎。咁咧，我哋睇一睇一節嘅經文嚇。呢一節經文咧就記載喺西番雅書第11章嘅第12節。呢度咁講嚇，佢話那時。呢個那時係指咩時間呢？如果大家有時間翻去睇咧，那時咧就喺第7節嗰度所講，嗰時候咧就話耶和華嘅日子，即係話神再臨呢個叫做審判人嘅時候，或者係末日嘅時候，呢個耶和華嘅日子，嗰個時候有咩事情會發生？嗰個時候咧，佢話佢必會用。必喎，唔係話或者啦等等，係必用燈巡查耶路撒冷。耶路撒冷就係神嘅家，神嘅城啊！可以代表話必巡查教會都未定下。咁啊，到時會點啊？到時咧，我必懲罰那些如酒在渣子上澄清的。我將佢加個括弧，個括弧咧就話係那些安於現狀的。即係呢個咧有不同嘅版本嘅翻譯，有啲版本咧就寫話那些安於現狀的，咁所以我就加咗上去。因為如果唔係就咁睇嘅時候咧，佢話懲罰那些好似酒喺渣子上面嗰啲澄清咗嗰啲，咁嗰啲有咩唔妥咧？咁講嗰啲就係一個嘅比喻，係比喻嗰啲係安於現狀嘅情況。嗰啲人點咧？佢話他們心裏説。耶和華必不降福，也不降禍。咁即係意思係咩咧？意思就話咧，嗰啲人覺得自己可以安於現狀，就話我而家咁嘅生活，神又冇俾福我哋，又冇俾禍我哋，我點做都冇乜分別啦，所以我就繼續咁樣做。呢個繼續咁做咧，其實喺嗰個情況之下咧。嗰啲人咧就係所謂隨心所欲，自己中意點做就點做，佢就完全唔理會神嘅參與你嘅生命當中，咁對我哋嚟講，我就諗個問題，我哋好多時祈禱啦咁講啊，咁啊好多你自己嚟講啦嚇，我覺得有邊個時間你會比較多祈禱？有禍嘅時候，有需要嘅時候，有困難嘅時候，有病嘅時候，有爭人錢冇得還嘅時候，有總而言之係有啲不幸嘅事發生。所謂不幸嘅事發生嘅時候，呢個第一。第二多嘅咧，你會咩事祈禱啦？咁有啲好啲嘅就話：我加人工喎，感恩祈禱。我身體染咗 Covid， 但係咧食一食嗰啲咩，我唔記得咩名啦。總之一陣就好翻啦，感恩。我遇到困難，神俾我有智慧解決咗，
感恩。咁喺呢度咧就好似剛才所講嘅兩個狀況啊。如果神唔降福，亦都唔降禍，嗰啲人咧就係當神冇到。好啦，對我哋嚟講啊，如果我禱告嘅生活當中，神冇俾啲福分，要知道我可以感恩嘅咁講，或者又冇俾啲難處係提醒我，我可能有啲嘢做得唔啱等等，或者冇啲難處俾我咧，以致到我要求神嘅，我哋就可能就安於現狀喎，唔嚟到同神同在，唔請求神嘅同在喎，唔同神有好嘅關係喎。咁呢種狀況咧就好似剛才我提過。啟示錄嗰度話，佢話如果你既如嗱呢個對會嗰啲教會嘅人講喎，對呢個老底嘉教會嘅人講話，你如果好似溫水唔冷唔熱嘅時候，有咩事情發生咧？神會將你吐出去喎。嗱呢個經文咧講個酒在呢個渣滓上面澄清嗰種，原來釀酒咧就係有個發酵過程啦。發酵過程當中咧就嗰啲唔好嘅嘢咧就沉澱落嚟，嗰啲好嘅嘢喺上高比較清啲。咁嗰啲釀酒嘅人咧就久唔久咧就要將嗰啲清嗰啲攞咗出嚟。如果唔攞出嚟嘅時候咧，唔能夠俾佢留喺現狀啊！久唔久攞出嚟，如果唔係咧，啲酒太耐咧，就係被嗰啲酒渣嚟到污染咗，令到一係太酸，一係太苦，總言之又唔用得。咁嘅意思就係話咧，呢個比喻咧就象徵咗我哋如果長期保持不變啊，就好容易被染污啊！所以我哋千祈唔好話安於現狀自滿。另一個翻譯咧就有啲嘅版本嘅翻譯咧就話那些自滿的人，自滿即係我覺得幾好啊，我覺得唔錯啊，尤其是我比隔離嗰個好啊，我比嗰個又好，左邊又好，比右邊又好，前面嗰啲我唔俾啦啊，但係好唔錯啦咁講，咁就同對自己同神嘅關係冇要求啊，冇進步，但係呢個係正係神所不喜悅嘅。我想大家同我一齊讀一段嘅經文。呢段嘅經文咧就係記載喺《使徒行傳》呢個17章24到28節。呢一段説話咧就係保羅同雅典人嚟到講傳福音俾佢哋。咁今日我想大家睇咧，就試下留意兩件事情，試下睇下咧喺呢度，保羅究竟話俾嗰啲雅典人聽啲乜嘢咧？佢係咪想話俾雅典人聽神造人有咩目的，同埋神想人有啲咩嘅回應？咁你我哋大家一齊睇，之後我再翻嚟呢一段嘅經文，同大家試圖解釋多啲。咁我哋而家一齊讀下，慢慢讀吧。創造宇宙和其中萬物的神，既是天地的主，就不住在人手的殿，也不用人手服侍，好像缺少什麼，自己倒將生命氣息萬物賜給萬人。他從一本造出萬族的人，住在全地上，並且預先定準他們嘅年限和所住嘅疆界，要叫他們尋求神，或者可以揣摩而得。其實他離我們各人不遠，我們生活、動作、存留都在乎他。就如你們作詩人的有人說，我們也是他所生的。好，嗱呢度講到啲乜嘢咧？我自己嘅睇嚟咧，就係講佢有一部分講做人。咁啊，佢做人嘅時候咧，就有咩特別咧？
我試下簡括咗出嚟啊，就係佢做人將生命氣息萬物嚟到俾人，咁跟住乜嘢咧？跟住係限定咗一啲嘢，預先係定準咗佢哋嘅年限，所住嘅疆界。咁跟住點咧？嗱，呢度就佢想我哋啦。佢係要叫他們尋求神啊！神定咗一啲嘢俾你，定咗。譬如我哋未出世嘅時候咧，神已經定咗我哋幾時出世，出世喺一個咩嘅家庭。我哋喺地上生活會係點樣，活到幾長？我哋想增加一個壽數，一日都唔得，短一日都唔得。咁神嘅安排就係我哋喺呢個時間嚟，呢個時間走嘅時候咩環境？咁啊中間咩嘅過程？咁啊有晒所有嘅範圍，咁咧有晒嘅疆界啊！我唔能夠揀我喺邊度出世，你都唔能夠揀邊度出世。我唔能夠揀係做俄羅斯人，亦都唔能夠揀做日本人。正啱就係香港出世嘅人。你有你嘅不同嘅狀況，但係咧神係各人不同。咁定咗呢啲嘅範圍之後，佢咧就係話我哋跟住生活。喺生活當中咧，佢話要我哋尋找神。尋找當中咧，或者你可以揣摩，即係話或者你可以知道啲嘢，或者知道啲乜嘢，知道神對你嘅心意如何，想你做乜啊？因為我哋一切嘅生活、動作、存留都在乎佢嘅意思，就話我哋喺呢個範圍裏邊啊，好多嘢我哋都要靠晒佢，我哋係冇得選擇。換言之咧，我哋係要喺佢喺佢所制定嘅範圍裏邊。既然係佢所制定嘅範圍，我哋就變咗要跟佢嘅規矩嚟到辦事，咁先至能夠活到佢想我哋活嘅使命，佢想我哋活嘅意思啊！否則嘅時候咧，就係自己攞苦嚟辛啊！因為人不能勝天，也不能勝神。好啦，講呢啲咧就即係變咗神要求我哋尋求神啊！剛才睇到啦，大家好清楚睇到佢要叫他們尋求神啊！呢度係我哋必要做嘅事，係尋求神。喺舊約，剛才我哋所睇啦，就係保羅同呢個雅典人所講嘅係啲新約嘅時候啦。喺舊約嘅時候點咧？舊約咧唔係保羅講，係神自己講。神就話向以色列家咁講話：你們要尋求我，就必存活。個英文嘅翻譯咧就話，你要尋求佢同埋生活生存兩個一齊。唔單止係尋求，仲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咧，就係話盡心盡性不斷嘅尋求，不間斷嘅尋求。佢話：你們在那裏必要尋求耶和華，要盡心盡性尋見他，就必尋見。剛才話佢話，或者可以揣摩神，或者去揣摩。嗱，呢度舊約所講嘅咧就話咧，如果我哋盡心盡性嘅咧，就一定係得到。所以大家要留意兩樣嘅事情。第一就係話我哋要尋，唔單止要尋，係要盡心盡性嘅尋，係時常嘅尋。咁我剛才亦都俾大家睇到嗰個經文咧，就話尋求與生活，或者尋求而生活而存活，兩樣嘢係並行一齊行。唔能夠係分割，所以就不斷就咁嘅意思嚇。咁啊，究竟尋求神係乜嘢意思咧？喺呢度所講嘅尋求神，
喺我自己理解嚟講，尋求神咧就即係話刻意嘅追求佢。刻意即係咩意思啊？嗱，刻意咧即係話有心付上一定嘅力量或者一定嘅行徑嚟到係達至一啲目標，咁叫刻意啊。刻意咧就係話譬如舉例，我哋咧刻意即係話有優先次序咁意思，其中一個係有優先次序，係啦，有優先考慮。如果我哋真係刻意做一件事情咧，我哋就會優先做嘅。舉個例咁講，嗱，我哋即係通常上咗年紀嘅人咧，會刻意追求健康。咁我刻意點樣代表咗咧？即係話我哋優先將能夠令到我哋更加健康嘅事咧，我哋優先咗做佢嚇，排第一嚟到做呢樣嘢。舉到個例子啊，如果我哋真係要刻意係打理好自己健康咧，我哋會點啊？我哋注意飲食啦，係嘛？大家知道注意飲食啦。注意飲食又包括咗有啲唔啱食你唔好食啦，忍住口都要啦，等等係嘛？或者按時候食啦，唔想食都要食咯，係咪？俾自己有營養、有養分，維持生命啦，維持健康啦。或者除咗飲食之外咧，又包括咩啊？包括運動啦，包括休息啦，等等。咁咧都係要刻意做喎。所以個刻意意思話咧，譬如如果咁多嘢俾我食，我自助餐咁我有自助餐食。咁但係如果真正注意健康嗰啲咧，佢會揀一啲優先次序食咗嗰啲可以食嘅嘢，嗰啲好味嘅未必食，咁啊叫優先啊。不過調翻轉頭嚟講，如果我哋話追求神刻意，咁我哋點樣先為之刻意追求神咧？刻意尋求神咧？同樣道理咧，我哋就要願意將追求神成為一個目標。做咗嗰樣嘢先至係做其他嘢。譬如話，我哋知道追求神其中一啲目標咧，一陣間會提嘅。啲目標包括我哋更加認識佢啦，認識神嘅屬性啦，我哋更加嚟到係接近佢啦。我哋會更加希望同佢建立到持久嘅個人嘅關係啦，而唔係話認識一個人，好似話我都認識特朗普，不過特朗普唔認識我啊，咁啊唔算認識啦，係嘛？咁我認識神一樣啊。如果我哋真係要刻意認識神嘅時候咧，我哋要擺時間，擺我哋嘅能力，擺優先次序嚟要認識佢，嚟要接近佢，同佢建立個人關係。咁亦都要刻意嚟到係做一啲嘢，或者點樣用你自己嘅辦法又好，做法又好，試下明白佢嘅對你嘅心意，而係活喺佢嘅完美嘅旨意當中。咁呢啲就係追求啦。所以我話刻意咧有兩個意思啊。第一就係追求呢個優先考慮追求。第二咧就係將佢擺喺我哋生命中嘅首位啊，同埋咧就將佢成為我哋生命嘅一部分。所以剛才嗰個經文咧就話尋求而存活係兩樣一齊嘅。我哋唔能夠話分時段，我哋只係喺去禮拜堂先尋求，喺祈禱讀經先尋求，喺同弟兄姊妹交往先尋求，喺行善嘅時候先尋求。咁咧，如果我哋自己係娛樂嗰啲，我唔尋求啦，我自己中意點就點啦，咁就唔啱噶啦喎。因為嗰個聖經話俾你聽，尋求而存活。存活係乜嘢？存活包括好多嘢噶嘛，包括我哋嘅起居作息啦，包括我哋嘅工作啦，包括我哋嘅娛樂啦，包括我哋嘅點樣過我哋生活啦，同人嘅交往啦，冚唪唥都係一齊嘅。我哋唔能夠將嗰個生命咧就分開時段、分開場合，否則我哋唔係基督徒。即係我哋同神嘅關係係乜嘢？係父同子嘅關係啊嘛。我哋能唔能夠話我而家住喺呢度？我就係我個仔嘅爸爸，咁咧，但係我個仔而家去咗波士頓咧，我就唔係佢爸爸啦，唔係噶嘛，係嘛？同樣我哋同神都要保持咁嘅睇法咧，就係話咧，我哋尋求佢咧，就即係話喺我哋生命每一個狀況之下咧，都係同神有關聯啊，同神嘅同在。
所以換而言之咧，我哋就應該將個尋求係成為我哋生命嘅一個嘅方式啊，生命嘅一個嘅方式，即係英文係 lifestyle 啊，成為我哋生命嘅方式，而唔係一個儀式。返禮拜堂先至係尋求神，祈禱唱詩唱大聲啲先係尋求神啊！嗰啲唔一定係尋求神啦。如果我哋個心根本冇去存在，咁就唔係尋求神。咁咧，同埋咧，我哋今次我哋都講啦，我話嗰個主題嘅經文係乜嘢咧？我哋要3樣事情：尋求神和他的能力。第3係乜嘢啊？佢嘅面，佢嘅面咯。嚇？尋求佢嘅面。係啦，佢嘅面。我話佢嘅面係代表咩啊？佢嘅同在。啊，好啦，講到同在嘅時候咧，我哋就諗尋求佢嘅面，點樣尋求佢面？我睇唔到佢嘅啫。啊，佢睇到我哋當然啦，我哋就知道無所不在啦。但係我哋肉眼睇唔到咁講。咁但係我哋要改變我哋嘅思想喎。嗰個同在咧，唔使一定靠肉眼睇到先同在嘅喎。有啲情況之下，佢已經話俾你聽，佢同你同在嘅喎。舉例，神就是愛，係嘛？如果你有愛嘅時候咧，我哋知道有神在其中。同埋又舉例，喺馬太福音嗰度，我哋好常聽過呢句經文。呢句經文話乜咧？佢話因為無論喺邊度有2、3個人奉我嘅名聚會，那裏就有我在他們中間。意思係佢嗰度有我哋有同在喺度咁講。咁即係話佢嘅同在咧，我哋而家係仲係軀殼嘅人，我哋要有啲乜嘢先能夠？我哋要有靠五官先知道有啲嘢嘅存在，我哋要靠眼睇到啊，先知道存在。嗰啲失明嘅人咧，佢唔靠眼，但係靠聽覺都知道你嘅存在。咁同樣我哋對屬靈嘅事情咧，我哋點樣知道神同我哋同在咧？就係聖經話俾你聽，剛才所講嗰啲啦，同埋第二啲嘢啦。第二啲好似我哋話譬如有啲人就話你點講啊？有時候我哋係靠係神，即係會用佢嘅方式嚟到反映俾我哋睇佢嘅同在喎。舉例用不同嘅方式，舉例當摩西見到神之後翻落嚟嘅時候，佢嘅面咧嗰啲榮光啊，嗰啲榮光咧就好似反映咗神嘅同在啦嘛，係嘛？我哋亦都可以反映神嘅同在嘅喎。如果我哋嘅生活當中我哋有好見證嘅時候咧，就反映到神嘅同在咯。我哋就真係經歷到神。我又舉個例啦，好多時就係我哋嘅行為，我哋所講嘅嘢，去反映我哋係咪信神，或者起碼反映到人哋感覺到，人哋知道，人哋唔係用眼知道，唔係話睇到個神喺你個面上面，但係咧神嘅作為。透過你嘅行為，透過你嘅講嘢，透過你嘅態度，透過你嘅關心，我知道咧，你同神係好密切，神咧就靠住你嚟到傳咗俾佢哋。咁所以呢度咧就係我覺得值得好值得大家提醒就話，我哋將尋求神嘅觀念同我哋生命觀念咧就要連埋一齊，唔好分割咗兩樣事情啊。所以我哋就要小心，我哋係咪去到呢個地步咧？我小心嘅意思就話咧，有時我哋所謂中文叫做忘形啊，有時唔記得自己係信徒，唔記得係神嘅兒女，有時失去咗嗰個兒子嗰個嘅應有嘅表現。舉例咁講，譬如我哋通常或者去大家弟兄姊妹查經啊。或者去聚會完咗一齊去飲茶又好，乜都好啦咁講啊，興高采烈啊咁咧就係有時忘形。所謂忘形咩意思咧？譬如我哋記一齊去食晏晝等等，三幾個又好，6、7個又好，我哋祈禱食晏傾偈咁講。傾偈嘅時候咧，有時我哋太開心，我哋講得太開心，忘晒形嘅時候咧，講嘢大大聲咁講。
咁咧就根本唔理周圍嘅環境啊，冇所謂冇基督徒嘅見證喺當中。又舉例好似譬如咧，我哋有時即係自己有啲嘅自私嘅念頭啊等等譬如我哋去到餐館食嘢一排食嘢，發覺點解嗰個 waiter 咁唔理我哋㗎？我哋都會一陣間我哋焗住都要俾15% tips 或者18% tips 嘅，但係冇人理我哋㗎。叫咗幾次攞水又唔見，咁咧就係做完之後心裏好唔鋸啊，所謂嚇。咁咧同埋咧有啲對嗰啲嘅服務員好多要求啊。冇辣椒醬啊！唔該俾多碟仔啊！佢又唔係一次講喎，分開嚟講喎。跟住咧就話：我啲筷子唔該俾多對筷子，公筷咁講。咁完咗之後咧就話：哇！呢茶乜咁凍啊！俾2杯熱水唔該。咁咧心裏邊多要求喎，又體察唔到咧當時嗰個即係唔知嗰個時間咩時間啦，或者最忙嘅時間，但你又諸多要求，跟住咧就批評等等咁講。咁你估嗰啲嘅服務員知唔知啊？睇唔睇到啊？睇得到噶嘛，係嘛？咁可能佢哋有深嘅印象喎。哇！呢班我見佢哋工作個圍晒頭咁啊，圍晒頭叫做耷晒頭祈禱圍埋，咁好明顯係信主噶啦咁講啊！哇！點解咁？但係點解咁諸多要求尖酸刻薄咁講啊？即係呢度都唔多似樣咁講。咁嘅時候咧，我哋就喺我哋其實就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反映唔到嗰個神同在嗰個嘅樣啊！我哋反映唔到摩西嘅喺神嘅榮光不特止啊！我哋反映到自己裏邊嗰啲嘅唔好嘅特徵啊，譬如人有自私咁講啊，我哋人都會自私，或多或少都有。咁嗰個時間就反映咗自私出嚟，反映咗自己啲要求出嚟，咁我哋就要小心啦咁講。同埋咧，我哋所以我剛才話好難嘅其實，因為我哋始終都係罪人啊嘛，梗會有犯錯。咁所以剛才我提嗰一點咧就話，剛才嘅經句咧就話，我要求佢嘅能力，要靠我哋自己又唔得㗎，因為我哋一生出嚟就係自私㗎啦嘛。你就睇啲小朋友就知啦嚇，佢一翻出嚟知道自己揾自己嘢食㗎啦嘛。兩姊妹佢細個咁咪自己爭㗎啦，同埋咧乜都係我要呢樣我要嗰樣喎，係咪？要達到自己嘅目標，同樣我哋都係一樣㗎。咁所以我哋就要小心求神嚟到喺呢方面提醒我哋。好啦，我哋要追求將佢擺做首位，唔好將自己嗰個嘅舒適啊，或者自己嘅慾望啊嚟到擺做首位。雖然嗰啲通常都好吸引嘅，我哋要有目的嘅追求佢，喺呢幾方面追求佢，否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停滯不前啦。剛才我講過啦。咁至於尋求神有啲咩益處咧？呢個當然大家知道係得福氣啦嚇，因為如果我哋一生追求佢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得福，係佢所喜悅嘅。好啦，我哋嚟到啲比較實際啲嘅問題。你話我都想話刻意求，我都想係有目標嘅追求。剛才你提咗幾樣目標，我都想做。咁但係喺呢個做嘅當中咧，我發覺好難做得到。咁其實有啲咩難咗我哋咧？咁講，我試下睇睇啦。其中一個難咗咧就係我哋究竟點樣實踐？點樣實踐能夠時時追求佢嘅能力同埋佢嘅面咧？第一，放低自己向神活，呢個大家都聽過㗎啦。不過喺呢度再一次提醒咁解咁。嗱，放低自己有啲咩可以幫助我哋放低自己啦？就係話咧，我哋要了解到咧，我哋係
我哋要時常知道係向神嚟到認罪啊！唔單止咁樣啊，係要更新我哋嘅心思意念啊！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大家聽過嗱，呢個好重要嘅。點解都再重複講咧？喺唔單止係現在，就算喺以前，唔好話信徒啦，就喺嗰啲叫做長老啊嗱。如果大家我試下舉個例子咧，就話新約裏邊，羅馬書提醒我哋我哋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因為我哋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即係唔好效法，唔好俾呢個世界嚟到影響呢個世界嘅文化影響力。呢個唔單止係對我哋一個重要提醒，其實喺舊約嘅時候咧都有提醒，而且所提醒嗰班人咧唔係普通嘅信徒喎，係長老喎，奇唔奇怪啊？如果大家有機會咧睇以西結書，以西結書咧就係講到神俾以西結一啲嘅異象，俾一啲睇見，當中好講過幾個時段嘅嘢，其中個時段咧就係講到叫以西結咧就責備嗰個一啲嘅長老喎，一啲領袖嚟喎。呢個信仰上嘅領袖喎，佢話佢哋乜嘢咧？佢話咧佢哋咧就係我試下就咁讀翻出嚟啦。佢話人子啊，呢啲人指啲長老啊，呢啲人已經將佢哋嘅假神接到心裏，把陷於罪嘅絆腳石擺到面前。咁呢啲人係邊啲人咧？呢啲人係長老，係領袖，亦都係已經係被呢個巴比倫王拎咗去巴比倫嗰班人，咁即係話咧，佢已經係喺巴比倫嘅文化裏邊生活咗一段時間，但係巴比倫仍然俾佢哋有自己嗰個嘅圈子，有自己嗰個信仰嘅生活。咁但係咧，佢哋咧就已經被嗰啲文化所污染到，佢哋已經有偶像喺個心裏。所謂偶像乜嘢咧？偶像就係阻止你敬拜神嘅嘢啊！與其敬拜神，你係尊崇咗你嗰啲嘢，嗰啲嘢就係你嘅偶像咁講。咁有啲人嘅偶像就係話追求權力，或者有啲人嘅偶像咧就係追求其他佢想得到嘅嘢，但係嗰啲嘢唔係神啊。咁啊所以咧。呢啲嘢咧就影響咗我哋嘅心，喺個心裏邊就影響咗我哋，所以神就提醒我哋，當時透過以西結鬧佢哋，而家係喺羅馬書呢一節提醒我哋要改變呢個，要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咁所以我哋要小心一樣嘢咧，我哋都係好容易被呢個世界影響嘅。譬如好簡單一樣嘢。有仔女有孫有下一代啲人，好多時我哋對下一代有啲嘅期望，對嗰啲長大嘅過程當中咧，我哋都想佢，希望佢醒醒目目啊，叻仔啊，或者讀書讀得好啊，傑出啦等等咁講。咁咧，但係咧呢個期望唔係唔好啊，呢個啱咁講啊。咁但係咧就唔係首要嘅嘢。記唔記得嗰個聖經裏面有一句係話，喺耶穌一路長大嘅過程當中咧，嗰個結尾嗰句話，跟住愛咩新娘咩，大家記唔記得啊？新娘智慧，跟住咧就人喜悅嘅心人神喜悅心，或者正人喜悅嘅心，都有提呢啲啊。呢啲唔係唔好嘢，但係如果我哋嘅重點咧，我哋對嗰啲後輩期望咧，只係希望佢哋醒目叻仔出人頭地，呢個就有問題喎。其實我哋更加要希望咧就咩？更加要希望咧就話佢哋早啲認識神，佢哋知道邊啲係神所中意嘅嘢，佢哋會係成為神嘅器皿，係維持公義和平，或者係鼓吹嚟到係將嗰個價值觀擺咗呢啲地方，咁先至係最好嘅。咁同樣嚟講，我哋信神啦，係嘛？
但係好多時我哋嘅嗰啲觀念咧都受呢個世界所影響。譬如好簡單啊，世界影響就話有好多咧就話咩都唔使理㗎，我哋最緊要自己開心就得㗎啦，咁講啊！聽過呢句嘢未啊？我哋唔使理嘅，總之係我所關注嘅咧係自己嘅感受，唔係神嘅感受，唔係聖經嘅真理啊，唔係正確嘅嘢啊，感覺。譬如好似參加崇拜或者參加咩啊，我好喜歡去嗰間禮拜堂，因為嗰間禮拜堂啲詩歌令人好振奮嘅，你唱起上嚟會好開心咁講啊！大家真係好似開心到好似覺得神嘅靈同我哋一齊唱咁啊！即係總之嗰啲音樂好激勵啊，嗰啲歌詞又好動聽嘅，嗰班詩班所唱得又好好嘅咁講啊！咁咧，但係咧我哋就可能擺錯目標咯喎，憑感覺喎。我哋有冇覺得最重要一樣嘢咧？就話喺嗰個聚會當中，我有冇聽到神嘅説話？有冇一個嘅環境啊，嚟到讓我更加嚟到係向神敬畏，係嘛？我有冇啲太分心嘅嘢啊，讓我唔認識神，讓我離開神，呢先係最重要啊嘛！咁所以同樣我哋要留心一樣嘢咧，當我哋要點樣測驗、點樣心意更新嘅咧，我哋要攞個標準。我哋唔好用感覺，我哋要用一啲事實，用一啲真理。所以最好嘅令我哋更新嘅咧，就係話神嘅説話，你自己嘅禱告，聖靈嘅幫助，而唔係一定話靠感覺，靠一啲好嘅嘢。所以呢度帶到嚟另外一點咧，就話我哋唔知有冇列出嚟啊？我哋要小心一樣嘢咧，就話幫助我哋尋求神咧，我哋要堅持幾樣嘢。我覺得堅持咧就係默想聖經。譬如你睇聖經好啊，睇神嘅説話好啊，但係你如果只係想話我應承咗神，我每日要讀15分鐘咁讀，我讀完就冚埋佢咯，根本冇諗啊。咁啊，你自己冇得益嘅，因為點解？因為聖經上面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咧，就話咧我哋要晝夜思想，呢個律法唔能夠離開你嘅口，晝夜思想，好使我哋能夠遵行、謹守遵行。意思就話我遵行啲乜嘢啫，係嘛？如果我都唔知佢想我遵行啲嘢，何謂遵行啊？咁所以我哋要好多時要思想、要默想神嘅説話，同埋我哋需要祈禱，因為知道呢啲都係屬靈嘅事情。我哋唔能夠靠肉身，靠一啲嘅方法，每日用幾多分鐘時間喺呢度，我睇邊個講員嘅所講，或者睇邊個講員所寫等等，唔係嘅。我哋要靠神自己嘅幫助嚟到有所領受，同埋咧，咩事情？OK，我哋咧就唔好靠感覺，有時。唔知有冇啊？有時有啲所謂屬靈嘅枯乾啊，或者有時覺得禱告神冇聽啊，我身體咁軟弱，我又發覺唔係有咩犯大錯啊嚇？點解要好似有咁嘅狀況咧？咁講祈禱，我唔單止我祈禱啊，叫埋我啲親戚啊、仔女祈禱，但係好似冇乜改善喎咁講，好似睇唔到神嘅工作喺我哋當中，咁我哋咧就要小心，千祈唔好靠呢啲感覺嚟到判斷咗自己係咪做得對啊！我哋係要憑神嘅真理嚟到辦事行事，因為點講咧？因為神有好多唔聽你嘅禱告嘅原因，係嘛？就算你覺得你自己做啱所有嘢啱，神有佢嘅主權。點樣做？同埋神知道邊啲係先係最好嘅，咩時間俾你先係最好嘅。咁所以我哋千祈唔好話一定要有嗰個錯誤嘅事情，就要憑感覺嚟到做。聖經都提醒我哋乜嘢咧？佢話咧，我哋行事為人係憑着信心
唔係憑着眼見啊，眼見啊有時係錯嘅。就算我哋睇嘢咧，有時有啲幻覺都唔出奇啊。譬如如果你眼睛有問題啊，有啲人睇到啲顏色都唔同喎，因為隻眼睛本身有問題啊嘛。明明紅黃藍啊，佢睇到紅黃青咁。呢個唔係話嗰個紅黃藍變咗喎，係你自己嘅眼睛變咗啫喎。咁同樣道理一樣啊。我哋嘅感覺係唔信得過嘅，因為我哋感覺好多時會被其他嘢影響。所以我哋要小心係咪有真理，用個真理嚟到判斷，唔好用感覺嚟判斷。同埋咧，我哋就要有信心，係千祈唔好氣餒，屢次跌下，屢次爬起來都係正常。個意思係乜咧？就話我哋唔好覺得話，如果我有時軟弱咗啦，咁咪一定係神放棄咗我啦咁講，或者係神好唔中意啦咁講。咁其實偶然間有軟弱，呢個係絕對正常。新約舊約大把人物係咁樣，大衛聽得多啦嚇，咁聽彼得你都聽過啦嚇。彼得啦，你通常聽過咩咧？就話佢係3次不認主啊，後來爬翻起身啦，神採用佢啦，以至到佢係成為教會嘅領袖嚇，新約時期第一個領袖嚇。咁其實唔單止咁嘅噃，喺佢做咗領袖之後，佢都有犯錯嘅噃。大家記唔記得有一次嘅犯錯係俾阿保羅指正啊？嗰次係發咩事情咧？嗰次係咧嗰個時間咧喺耶穌升天之後，咁呢個彼得仍然有呢個觀念咧，就話神個救恩係只係臨到猶太人啫，唔係臨到外邦人咁講啊。咁但係後來神有個異象俾佢，有塊大幕咁落啲咁嘅以色列唔應該食嘅嘢喺塊幕嗰度叫佢食等等咁講。咁嗰次咧就糾正咗彼得嘅觀念，應該係話非猶太人外邦人都得救咁講。咁應該係唔單止你係要愛外邦人，唔單止愛猶太人，亦都要愛呢個外邦人，愛非猶太人。咁唔單止只係同自己弟兄交往，同非猶太人嘅信徒都可以交往。咁但係有一次咧，佢就同非猶太人喺度食飯又好，乜都好啦。咁喺食飯途中咧，就有一啲猶太人喺第度嚟。佢見到啲猶太人嚟嘅時候咧，佢就縮沙喎，即刻咧就同嗰班人褪開出嚟喎。我本來喺你嗰台咁講，一褪咗去第二台咁講。咁你當場咧就俾阿保羅指正，係咁做係唔啱咁講啊！咁做咧就即係變咗鼓勵啲人去翻守猶太人嘅律法等等。咁我嘅意思係乜嘢咧？我意思咧就話咧，呢個神所重用嘅領袖，佢哋喺呢個信主嘅經歷當中，尋求神嘅同在嘅過程當中，喺佢哋嘅生命當中都上上落落啦。更何況我哋咧咁講。咁所以如果我哋偶爾間有呢啲嘅軟弱嘅情況，我哋要做嘅乜咧？要做嘅咧就係翻轉頭向神認錯，就好似彼得咁樣。咁同埋咧就咁之後咧就爬翻起身啊，咁就係冇問題啦咁講。咁咧今日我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即係重複一次啦，就係如果我哋當中咧係已經係話我嘅屬靈狀況好好嘅，感謝主嚇。咁咧就希望咧你就繼續嚟到努力係喺你嘅生命同神一齊行呢個嘅過程當中，係繼續嘅讓主係幫你有足夠嘅能力做一個好好嘅信徒，同神繼續好好嘅關係。但係如果唔係，你話而家我啲狀況咧就真係差唔多好似係唔至於不理不睬神，但係冷冷熱熱嘅情況咧，就求神幫助我哋喺剛才所講嘅不同嘅情況之下，試圖嚟到係刻意同埋有目的嘅，再一次親近神，再
再一次尋求神，再一次同神建立翻一個好嘅關係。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就係到呢度。